好啦，咁啊，去到我哋美味回憶啦噃。咁啊，今次呢一樣嘅嘢咧，就點解突然間我哋會講到話，即係咯？點解呢一樣嘅嘢咧咁樣？咁其實我因為我有時我都諗下，究竟有啲咩嘢我哋食嘅嘢會帶俾我哋呢啲回憶嘅咧？我哋講咗好多噶啦嘛，已經係咪？就突然間，好似呢一樣嘢未講過喎。咁樣同埋佢引申到咧，係可以有唔同嘅食嘅變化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同埋即係唔係咁單調嘅，咁啊，同埋呢樣嘢係植物嚟嘅，咁係乜嘢咧？就係花生啦，花生啦。嗱，咁啊，首先問一問你哋兩位先，你哋即係會唔會嗱，中唔中意食就唔敢講咧，但係你哋會唔會見到有花生，你哋都會試嘅咧，都會食嘅咧？好簡單，譬如你去到人屋企咁樣，個朋友用花生招呼你嘅，咁你會唔會都會食下花生？都唔會。我唔會，但係我會食酒樓嗰啲或者係呢一個上海菜，海南雞下邊嗰啲炸花生，係啦，係啦，我就會。我咧反而咧見到咧，如果嗰啲係未剝殼嘅花生咧，我就有嗰個心人係咪剝殼嘅？你想啊？撲一撲，即係開咗佢，即係嗰個感覺啊，又好似幾過癮咁樣樣。我就唔想啊，唔想啊，點解？係咪啊？你麻煩難咯。係嗱，豬豆呢個字咧，我唔知有冇聽過，因為我以前成日聽我阿媽講話豬豆，我都唔知係乜。係。咁啊，跟住拉尾先至知道原來係花生。即係佢所指嘅係花生。係啊，因為原來呢度即係以前嘅記載就係話叫豬豆咯。反而講開地豆咧，我細個聽過一個故事喎。係點啊？即係譬如話你以前咧香港咪啲屋村咧，咪有啲人去買賣嘅，即係擔住啲擔挑啊咁樣買賣，即係啲嗰啲咁樣啦，小販啊咁樣。咁咧其中咧有啲人會買粥噶嘛。係啊。咁咧有個小販咧就叫埋啦，花生魷魚地豆粥。係啊，即係你唔知啊，有花生，有魷魚，係啦，有地豆，即係三樣嘢噶嘛，係咪？其實係講緊都係同一樣嘢，花生、魷魚、地豆，即係花生好似地豆咁樣樣，即係花生粥，即係咁樣。即係如果你唔知道咧，就俾佢打咗啦咁樣。花生魷魚地豆粥，好嘢喎！呢一個好嘢啊！呢個咁啊，花生醬大家中唔中意食呢？中意嘅我就。咁啊，你食花生醬咧，你中意係 crunchy， 即係有啲嚼口或者好 smooth 嗰啲嘅咧？我中意 crunchy 嘅，即係有嘢嚼口。但係咧，我食花生醬咧，我係要加好多嘢。加乜嘢咧？我想問，加 jam 啊？有一套嘅電視劇咧，佢係做咗一個大排檔嘅一個名物啦，就叫四大天王。係咪花生醬連奶 jam 牛油？牛油添啊！但係會唔會太多咧？我覺得又少食啲咯。少食，當然啦。嗱，你樣樣都好重味嘅話咧，你唔巴嚟真係好好味㗎。唔係啊，你做到可以好巴嚟食，梗係啦。咁犀利？嗱，咁你花生醬你落少少煉奶，你唔係落好多，因為你落咗過多嘅煉奶，自然就會好甜。係咯，係咪？咁 jam 本身亦都係有佢個甜味喺度㗎嘛。咁你但係佢又帶酸啊嘛。想聽多啲，記得黐住 AM 1320華僑之聲，逢星期六下晝3點到4點，週末至9分。